好啦，又到咗今個星期嘅喜趣睇上皇啦。我知今集咧大家都好心急咧等解籤啊，所以我唔講咁多廢話，交俾小師妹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咁咧，大家記得睇呢集之前咧，一定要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 我哋喜趣台 YouTube 同 Facebook page 啦。有啲咩玄學嘅問題都可以喺呢個線上聊天室度同我哋傾偈啦，同埋喺留言區嗰度咧留低你嘅問題啦。咁我哋喺前一集咧就因為講呢個黃大仙籤啊，咁就關於呢個香港經濟嘅。咁然之後我哋片尾就講到咧，大家咧如果有啲咩籤文啊，我哋嘅網友咧都可以將你求嘅籤咧就 send 過嚟啦。哇！然之後我哋 mailbox 差唔多爆炸咁滯啊！咁我哋今日咧都盡量咧會回饋翻我哋嘅網友啦。咁我哋都盡量解答到多啲問題啦，盡量啦。咁樣咧，但係其實我哋入呢個解籤之前咧，其實我哋未講完黃大仙籤㗎，因為咧阿呂 Sir 咧都仲有幫我哋咧。喜趣台咁就向呢個黃大仙咧就求籤，關於呢個香港樓市，大家呢家非常緊張啊！咁我哋睇樓市之前咧，就不如先解咗兩位網友嘅一啲籤文先。咁我哋就進入呢個樓市環節啦，好唔好？咁好啦，咁其實咧，首先我哋解一位網友嘅籤文咧，佢就好好啊，因為咧佢喺網上做 live 嘅時候咧，即刻就講低晒自己啲資料，咁我哋就一定要俾咗你行先。咁好啦，咁你嘅籤文咧就係一位男士啦，咁佢咧就係做呢個 IT 嘅，我相信咁樣啦。咁佢咧就係想問事業啊，咁佢事業咧就求咗咧85籤，85籤。咁同埋佢就另外再求多一籤咧，就關於同同事嘅關係噃，咁啊求64籤。即係其實就主要就問一樣嘢啫，即係問事業，不過佢細緻啲，想了解埋嗰個同事嘅關係。係。咁佢係做 IT， 冇錯。做 IT，OK。85籤係咩？劉向德志。劉向德志咧就劉向就係漢朝就同個仔一樣咧，佢哋校對群書咁。詳細因為時間關係唔講咁多啦，但係簡單嚟講，佢話太乙賢黎照讀書，10年窗下苦功書，揚眉吐氣蒲川錦，試馬高車擁杜隨。咁好明顯，你聽啲文字都知道，喂，錦衣華服似乎有職升啊，受到重視。咁呢個籤係幾好嘅，不過慘啊！咁劉向德志咧，你唔好忘記呢個太乙咧，太乙係講個神仙啊，即係話賢黎照讀書，即係你唔係淨係讀書，即係要捱嘅。咁呢個係夜晚黑讀嘅，夜晚黑讀嘅呢個劉向就有個典故就講佢讀書咧要讀到半夜3更見到神仙咁上下嘅。咁即係代表咩咧？似乎咧佢個工作咧，如果你想做得好啲，似乎你要捱夜。捱夜我唔知你係 shift 定係捱到去夜晚黑，咁俾心機做啦，咁應該有機會會受到重視，因為都係受到皇帝賞識啦。咁佢同個仔一樣都受到重視，校對群書。至於你話64籤咧，就同事嘅關係咧就要注意少少啦，因為萬之反殿後或者萬之反殿師，佢講呢個咩咧？你話賓殿須知上古人啊，入門來馬不誇服，不誇能，敗師誰能甘從後，託為名馬為虎身。即係呢個講咩咧？就其實講呢個萬之反咧，佢其實係魯國佢哋打敗仗咧，正常個個都走啊。咁呢個萬之反咧就自己要殿後啊！殿後喺度等其他人走，咁佢就喺度殿後要防止人哋追殺。保護啲同事去㗎。冇錯啦。咁之後咧，呢個孔子講翻就讚揚咁。佢其實點解讚揚佢？因為佢唔認自己要保障啲人，佢淨係話隻馬攰啊！佢話隻馬渣走唔喐啊，佢先殿後。咁就都幾偉大。咁呢支籤咧，你要注意啊，同同事關係未必一定咁好，點解咧？有機會要同同事孭鑊，即係包底孭鑊。咁你如果想有 promote 向上咧，咁你要注意一樣嘢。第一，捱夜啊，要輪更啊，難免。另外就要包容埋啲同事，咁你有機會有升遷嘅。包容捱夜不但止，仲要有機會啲同事頭先講緊打敗仗嘅，要走佬嘅，有麻煩。唔該你殿後包晒啲嘢，呢個就係好方法。我聯想兩支籤就係咧，你同事就辭職唔做啦，跟住你做埋佢一份咧，你咪要捱間底嘢咯。你都可以咁講嘅，咁可以咁講嘅。咁你可以，如果你大方向想升職啊，想有進展，你可以留呢樣嘢咯，好冇？咁呢個
就係咁樣，可以時間交俾第啲簽啊嘛，係咪？冇錯，或者係啦，大家有啲咩問題咧，可以繼續喺留言區度 keep 住問啊嚇。好啦，因為太詳細，其他人冇機會，好冇？我哋一陣間晏啲再解簽。咁好啦，我哋今日咧就講一講，依家因為香港樓市咧就非常之咧出現咗驚天動地嘅改變啦。驚天動地，撤辣，竟然係撤辣，咁啊大家之後咧就哇嗰啲地產代理啊即刻 crazy 啊，係啦，就已經喺度話撤啦，全城歡喜咁樣啦。嗱咁樣嘅。其實呢支簽咧，我之前求咁啊，等埋其他解簽，其實應該早一個禮拜講啊，差唔多。因為咧唔關撤唔撤辣，我開頭諗住就財政預算案係。咁你要留意到咧，其實我哋對上求經濟嗰啲簽其實都幾呼應，佢話慢慢行啊嘛，話嗰個獨佔花灰嗰度講嘅啲自由行嘅利好巧妙，其實講出嚟好離奇嘅。我求嗰日咧，其實就係正係自由行講翻有啲開放嗰個3月6號開放青島同西安嘅自由行嘅，咁所以好得意嘅。咁但係另一方面係咪？即刻好翻咧，咁我就求咗第幾支簽啊？求咗呢支簽，呢支第幾支簽咧就係第16簽。16簽咧，咁喺個簽嗰條中吉啦。咁有樣好得意，佢叫做牧童歸家，而家叫做。咁我哋當然咁多年嚟，佢呢支簽咧就唔係純牧童歸家，就叫做皇叔遇水鏡。皇叔遇水鏡呢個就係劉皇叔，劉皇叔即係邊個啊？劉備。咁個簽文一樣嘅，簽文一樣嘅咁。我唔知點解啦，佢近年都好多支簽都改咗，我見有啲我睇嗰啲網民掟過嚟嗰啲有啲都係新嘅簽，佢都係改咗個古人。咁其實有啲一樣嘅異曲同工啊，不過喺度講咗個內容俾大家聽先。呢個就反而關心啲，可能就會細緻啲，就冇嗰啲簽咁匆忙。咁但係如果有問題，你不妨可以再留言，我睇下有機會再解釋詳細啲，好冇？嗱，呢支簽係咩咧？第16簽。皇叔遇水鏡，即係劉皇叔遇水鏡，水鏡就水鏡先生。佢話天邊鴉背夕陽回，隴外兒童跨逐來。羌笛頻吹聲切耳，短長腔調落何哉？聽落去咧，好似幾喜慶喎，覺得好唔好啊？但係羌笛頻吹喎。咦？羌笛頻吹有咩意味啊？你之前有講過唔係咁好噶嘛？羌笛頻吹咧就係受到外邊嘅影響，羌笛係西方嗱，咁要注意下呢支簽點解啦？其實如果你用三個演義去講咧，劉皇叔遇水鏡，水鏡係咩？水鏡先生有啲人話係啊諸葛亮嘅師傅，有啲話係朋友啦，咁好難講，因為事實上水鏡呢個人咧就叫做司馬徽啦，咁佢係咪真有其人我不得而知啊？咁有寫到出嚟，咁亦都係好叻㗎啦。總之就係一個神人啦，咁喺《三國演義》佢遇到劉皇叔咧，就中間喺劉皇叔其實係劉備啊，劉備佢係當時咧係俾人打敗咗，俾人追殺嘅，去到係唔係好掂嘅。如果唔係佢有隻馬幫佢的路啊，咁啊幫佢走到路。如果唔係，可能真係嚼得嘅。咁喺《三國演義》去到呢度咧，佢就其實見到個童子就好似啲簽文咁，佢遇到個小朋友個童子啊，咁佢揸住支笛咁喺度好過癮，好舒服咁。咁啊慢慢咧就見到嗰個細路，個細路就問佢係咪呢個劉元德啊？咁即係劉備啦。咁佢話係，點會知啊？咁佢就帶佢去見呢個水鏡先生。水鏡先生咧，咁當然啦，佢見到佢一個神人精通，乜鬼都識噶。咁其實最重要係咩咧？省略咗就係佢最重要講咗俾你聽，佢話你咁多武將。你漏咗一個咧，就係一個軍師。佢話你要揾咩咧？揾軍師幫你。咁邊啲人咧？佢話你大家都聽過呢個叫話臥龍鳳雛，即係伏龍鳳雛，得一而得天下。佢就話俾你聽，你是但整到呢個臥龍先生或者鳳雛先生，咁你就可以管治到天下，得到天下，安到天下。咁到最尾佢係咪即刻咧？有啲人話咁咪好咯，佢見到咪即刻可以揾到諸葛亮咩？不是。如果睇過《三國演義》熟讀之後咧，其實劉皇叔遇水鏡咧並不等於佢即刻改變到嘅，仲要好多場戰役啊。咁唯一可以話咧，佢透過呢件事咧，佢遇到另一個叫做軍師，嗰個叫做徐庶，徐庶幫佢，然後先至可以幫到佢避到禍，翻到少少生。之後徐庶再走咗，俾曹操捉咗個阿媽，然後再趕佢走。走咗時候，徐庶走馬
戰諸葛，先至話俾你聽邊個係臥龍先生，先至引導佢揾諸葛亮。個古仔係咁，所以其實都幾轉折嘅。咁你知唔知點解啊，小師妹？哇！佢咁轉折先揾到話諸葛亮先生，咁即係其實好似都好似有少少迂迴喎。嗱係啊，其實即係我想話俾你聽，其實如果你咁啦，因為佢真係劉皇叔已經係打敗仗，其實佢喺度走難嘅時候，即係好似而家咁嘅市跌嘅時候，突然間有啲人帶領咗佢，有啲好似正面嘅空間。譬如我見到牧童啊，你見到話姜笛啊，又有啲短聲長腔啊，咁呢啲你要注意到就係呢件事突然間好興冚冚咧，似乎未係即時嘅。我相信仲有啲轉折。點樣轉接咧？包括咗你話姜笛頻出去，似乎外邊記得姜笛，我講過解釋股市，上年講股市嘅時候，都受到外邊嘅資訊影響，包括外資啦，同埋嗰啲息口啦。咁呢度一樣嘅，姜笛頻出去就似乎要睇住個息口先，暫時咧應該唔係即時好嘅。咁你需要轉接。頭先我講緊諸葛亮未出現，你諗下劉備仲要三顧草廬都未。咁你隨處大家唔係好識嘅，好多人，除非你睇《三國演義》會，大家會知。即係其實金轉響完一輪咧，好熱鬧一輪，係咪直接上咧？我睇嚟仲未得。你見到有啲轉動，但係咧似乎正面咗。你話應該有啲喜悅之象，因為個牧童咧慢慢行。仲有一樣嘢就係咩咧？嗰隻牧唔係嗰隻牧童，嗰個牧童係騎住隻牛嚟嘅。佢即係呢度暗示話俾你聽個牛咧有機會出現翻，呢個係啟示。咁呢個就同我自己講嗰度咧係吻合得嚟，有啲接近。不過我記得我成日都講俾大家聽，今年買唔買得樓啊？買得噶嘛？上年年底到今年，咁啊進場嘅。咁佢會唔會切晒所有辣咧？由我之前講緊，由今年開始到出年都可以係進場嘅時間。咁至於你話息口咧，我重申一次，我都係估年底到出年。咁如果你同呢啲簽咧係接近，雖然唔係 exactly， 但係佢都講俾你聽，仲有啲轉接。而佢呢度就比起我樂觀，黃大仙簽比起我咧樂觀啲，佢直情就話嗰隻細路咧騎住隻牛嚟，得唔得？牛嚟嘅喎，牛出現咗。如果你話股市求呢支咧，可能更加好添，我覺得嚇。係嘛？大家記得啦，上次12年金牌。咁依家睇樓睇得嚟差唔多啦，慢慢睇樓睇得唔係啊！我聽個市場啲人係好急㗎，排晒隊，一次過買晒啲新樓，所以好難講啊！大家點睇？上個禮拜有個新盤一 Q 清咁嘛。係啦，所以我如果認為大家咧，你可以去進場，但係慢慢唔使太急。你今年慢慢唔使咁急，揀下先啦，真係。同埋始終我相信可能係始終呢個美國咧，即係一路都係息口仲未減息啦。咁所以如果減息之後，我相信就會順好多啦，即係會可能真正一啲。係啦，喺呢個位度有啲關鍵。不過起碼樓市而家開始有少少起伏啦，即係咁樣。咁同埋用呢支簽，你見到有牧童啊，相關可能啲父母啊，唔知點解可能準備為啲仔女籌謀啦。佢樂觀過我啲簽，但係我都唔係悲觀，從來我都話俾你聽，24、25年係進場嘅。你如果有咩問題可以點啊？可以重溫翻右上角嘅資訊。係啦，我重複咗，你咪睇下我啲睇法咯。即係一個相對偏低嘅位置，大家記得重溫啦。好啦，咁然之後嚟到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要去翻解簽嘅環節，非常緊湊今日係啦，因為真係有好多網友求個簽啊。咁我哋就繼續再落啦。咁咧就係有一位陳先生，咁佢咧就40歲嘅，咁佢就喺黃大仙咧就求咗59簽，咁樣咧就想問事業同埋轉唔轉到工。咁我諗一條問題，即係其實都好似有2條問題咁樣。不過佢就總之係黃大仙簽嘅59簽啦。59簽咧，呢個就東施效顰啦。東施效顰或者叫做吳王失國，以前嗰啲邊個啊？呢支簽咧就講東施效顰，其實講西施都得嘅。係，因為呢支簽咧叫浣溪沙女美無雙，微至吳王國破亡，最老東施效顰少。山雞豈可勝鳳凰？咁呢個講乜嘢咧？呢支東施效顰或者叫做吳王失國都好啊。呢支簽咧就講西施咧就其實好靚女啦。咁迷惑咗吳王啦，其實幫越王勾踐，咁啊走去做美人計咧，昆掂咗佢。咁吳王夫差後來就當然俾越王勾踐打敗咗，咁叫佢亡國啦。呢件事聽落去梗係恐怖嘅亡國。最重點係女人出事。而點解會係東施效顰？就係最嬲就有個女人咧，佢就好得意嘅，佢就聽講啊西施咧皺起眉頭咧，好鬼靚女啊，個個都讚佢啊。咁佢咧就日日到黑咧就學佢嘅豬扒咁嘅樣皺住眉頭，咁啊又喺度學佢皺眉頭，跟住睇到啲人反胃，於是就鬧佢，呢叫東施效顰。顰就係嗰個皺眉。
咁呢支籤講咩？呢個男人咧，如果佢今年咧睇嚟佢係想走嘅，點解咧？佢個工作環境唔太理想。頭先講緊，如果你真係唔覺唔黃失覺，最慘咧，如果佢有女同事、女上司咧，就大煲，一定帶好多麻煩俾佢。咁佢見到啲人嘅關係似乎唔係幾好。咁你話如果今年嘅工作就麻麻地嘅，咁你話要想轉工要花啲時間，暫時就會難啲，等一等啊，試下到年中下半年啊，或者你再求籤，或者你擴晒嚟揾咯。咁如果你做嗰啲成衣業啊或者咩咧，就更加差添，因為呢個浣雞沙女講個女性會當道啲，咁你同人際關係注意下，特別係女性，咁你暫時小心啲，俾啲心機停一停先咯，好冇？減人工得唔？減人工係得嘅，因為減人工嗱，即係其實有句唔想講嘅就係你如果早啲轉咧，你減人工不但止，你小心份工有機會會冇咗㗎。如果係即係好容易會係，千祈唔好創業喎，仲有唔好話轉工，俾啲耐性慢慢轉。OK，係咪？咁咧就係有一位嚟嘅女士咁樣，小姐咁樣啦，咁佢就問咗啲籤啦，咁就係問開公司，咁啊即係我估係應該係啦，關於事業啦、創業啦咁啊，咁就86籤嘅。嗱，86籤呢個漢武迎賓，我之前解過㗎啦。咁唔知你記唔記得啦？咁詳細就唔講啦，就係簡單嚟講，佢節發迎賓，彼也貧，貧中賢婦更何人？古今只有陶漢武，所以名留萬代文。呢支籤講咩？阿陶漢個阿媽咧，割咗啲頭髮去賣錢去即係迎接個賓客個仔個賓客。咁啊，如果呢個人咧，佢似乎咧佢想開公司，但係注意下啲資金周轉，特別係如果佢從事呢個嗱，譬如你頭髮有關髮型啦，咁另外咩美容啦呢啲咁嘅嘢，咁你要注意下。你開頭開公司咧要捱嘅，唔係好賺錢啊！貧中賢婦，賢婦要守住嘅大佬。咁如果你話要養家咩剩咧，就等一等啦，因為經濟就似乎你要等一等。咁因為之後咧佢都會出名嘅，好嘅，但係短期內咧揾唔到錢。要守，即係如果你開公司就一定要守啦。咁有冇足夠嘅彈藥守？所以你要係啦，咁呢個要自己衡量啦。衡量下啦，呢個你要注意下。好，咁然之後再落咧就一位何小姐啊，咁佢就想問呢個姻緣啊，咁啊求咗第7籤。咁呢個係好似我哋之前解過呢支籤。呢支籤人貴歸家好似就未解，可能睇過幾次啦。好似薛仁貴呢個名有。薛仁貴啦。咁其實今日咧，你第二個讀者都好似有同一支籤。咁我記得點解咧？因為佢出咗嚟嗰個籤文咧，喺黃大仙嗰個改咗做薛丁山嘅。咁呢個係薛仁貴啊嘛，其實佢兩父子嚟嘅。咁講下個古仔就係秋來征雁向南歸，紅葉紛紛滿園飛。尖島城頭聲切耳，江風如火在虞姬。咁又講乜嘢咧？其實呢個就薛仁貴歸家咧，或者佢而家叫薛丁山射雁係嘛？咁點解會關有薛丁山有事？原來薛仁貴歸家咧，佢走去打仗，後生佢識咗個女仔，以前電視都有㗎。咁有啲因為佢老婆嗰啲資訊就唔係好多，咁喺啲戲曲裡面就當嗰個老婆好有錢啦，咁啊睇中薛仁貴冇錢，咁啊鼓勵個老婆，鼓勵佢打仗啦，行軍打仗，咁啊薛仁貴東征啦，咁後來就梗係掂㗎啦，通常啲戲劇都係咁掂咧，但係佢13年好似打咗13年先翻嚟，翻到嚟咧固然人哋唔認得佢，佢過程裡面最大鑊係咩咧？佢見到個細路仔係射雁，哇！見到佢好鬼威武咁成嘅，咁唔知佢唔小心啊，定係有心咧？竟然就射咗個細路跌咗落山。係嗰個原來佢個仔嚟嘅。嗰個就係薛丁山呢個咁，當然佢冇死到嘅，有個神仙救到咁，諸嘢後話啦。咁所以佢話點解薛丁山射雁就唔係幾好啊？唔係幾吉祥啊？首先話俾你聽。如果呢支籤咧咁。佢去講緊話薛仁貴歸家求姻緣咧，似乎咧如果你未有咧，有排等啊。因為等啊薛仁貴歸咧就13年啊。佢唔使等13年啊個姻緣。咁冷靜啲。咁咧即係要等到咩咧？佢話雁南歸，起碼要秋天。你等秋天。咁似乎咧，如果你嘅對象咧年紀要大少少，
佢紅葉啊、滿天飛啊，咁呢啲要注意嘅。你揀嗰個對象要可能年紀大過你啊一啲時間，咁另外就要等遠啲咯。咁注意到會唔會有小朋友你要注意下，咁你剩佢咧嚇會唔會有啲咁嘅情況？你意思本身有啊？本身係啦，可能要注意下有機會咁嘅情況，好冇？咁然之後，另外有一位咧就係我哋嘅係陳小姐嚟緊。係。咁咧佢就係都問幾多嘢，不過我哋都揀嚟答啦，好唔好啊？咁因為佢有其中一支籤就啱啱講嘅第七籤喎，咁啊係即係四人貴歸家，但係黃大仙就叫丁山射眼啦，係咪？係。咁佢就想問事業嘅，咁有冇共通之處咧？如果咁樣，事業都好啊，但係好辛苦啊。因為四人貴佢去做呢件事咧，去打仗啊、艱辛啊、出外咁，你要磨13年啦。咁我又唔知道佢問事業係問轉工啊定咩咧？即係我都話你問細緻啲，我會清晰啲話俾你聽。你究竟想走啊、想留啊？好似頭先嗰個問人際關係啊，咁就會具體啲。如果純粹咁咧，我只係能夠答到你辛勞而有成，勞而有成。係嘛？特別係秋天咧，如果你想有變動秋天啦，咁同埋你如果仲有一個可能，睇下係咪要兼顧喺屋企咧，咁啦要注意咯。但係我頭先都講呢支籤咧，對小朋友就冇咁好嘅。如果呢支籤你做嘢如果兼顧小朋友咧，似乎有啲麻煩。就係咁，可能令到你好吃力勞心勞力啊！呢個好緊要。小朋友第幾籤？第69籤嘅，佢就想問第69係啦，小朋友嘅學業。嗱69籤咧就有啲一般啦。嗱，69籤問學業咧叫做韓文公祭鱷魚啊。韓文公係邊個韓語啊？韓語祭鱷魚點解會無端端祭鱷魚咧？就韓語韓文公聞起八代之衰，大家讀書讀文學應該知道韓語係幾咁巴閉。咁問題就係佢呢段時間咧俾人貶官，貶咗去潮州，貶咗去潮州佢就話祭鱷魚，啲鱷魚係為禍啊！啲鱷魚都咬死啲村民啊咩成咁，其實佢揾個藉口喺度發泄下嘅啫。咁最緊要係咩咧？佢話忠義全心觀十載啊嘛，連峰文落絲難忘，鱷魚毒害都能息，其告長江北海黃。咁係咩咧？佢呢支籤表面上係正面嘅，但係如果你問學業嘅咧，就 sorry 唔係太理想。仲有更加要祭鱷魚，我以為話咧，似乎就唔係太理想啊！呢個有貶官，即係如果唔好意思講，如果小朋友學業咧，驚佢個學業唔太理想，有機會下滑啲成績，留班都有可能。留班添啊！俾人貶官啊嘛，係啦。但係你要俾心機少少。韓文公係咪都犀利㗎？韓文公梗係犀利，所以唔使擔心，因為佢後邊咧，佢會俾人調翻去佢潮州之後咧，佢俾人調翻去中央嘅，所以唔使擔心。但係問題你要叫佢要堅持。係嘛？堅持少少，有啲耐性，會有啲麻煩嘅。你話都係又見到鱷魚又剩啊，佢可能會多啲糾紛。注意喺學校嗰啲人際關係好過啦。咁呢個小心啦。好嘛？好，真係最後啦，嗱，真係最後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咧有位應該係男士，但係佢用可能女朋友 account send 俾我哋啊。咁樣咧，佢就係咁你都知係啊，因為女仔 account send 過嚟，咁佢就想問幾時結婚喎？女朋友狀況一齊咗咧都好穩定，睇下幾時結婚。佢就咧91年嘅。91年屬羊。佢係求咗第42籤。42籤，係啦，錄翻42籤籤喎，好似吉唔吉？理論上都 OK 嘅，如果你因為黃韻獻貂蟬啊，黃韻獻貂蟬咧，呢個又係嗰啲三國。OK， 黃韻咧就有個叫二女啦，咁個貂蟬見阿黃韻咁愁咧，阿貂蟬咧就幫佢喂有咩幫到你嘅，咁佢就將佢度咗條又係美人計啦，就將佢獻俾阿董卓。董卓咧當時係一個昏君嚟嘅，啊唔係昏君，因為佢係挾天子以令諸侯啦，曹操未出到佢，咁佢有個兒子叫做呂布嘅。咁呢個黃韻咧就送咗阿貂蟬去咧，貂蟬梗係靚女啦。咁你女朋友可能都靚女嘅喎，女朋友應該好多人溝嘅咁講，你女朋友好多人溝咁你要注意到就可能佢獻咗去俾個董卓，董卓梗係好掂啦，因為你睇到佢講咩啊？佢話月明散步到花欄，無策焉能剿滅奸，幸有貂蟬詩定國，英雄難過美人關。講明英雄難過美人關啊，似乎今年咧應該有啲分界係正面嘅，不過注意可能中間嘅過程咧有啲糾紛，特別係家事嘅糾紛。
出邊可能因為咁樣或者之後前後你要預計有啲情況啦。但係有冇話咁男家女家嗰啲㗎？冇嘅。男家。哦，男性嗰度容易有啲但都恭喜晒先。嗱，如果你想結婚嘅話，有啲人數嘅問題咯，可能究竟係居室啊、居所啊，大家要注意到咯。咁可能要犧牲下啦，大家有啲時候。遷就下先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咧已經係超級超時啦。咁但係我哋總算咧，即係都盡量已經答到。咁可能都有啲答漏咗嘅。咁但係唔緊要啦。即係如果大家都係夠有疑問咧，就繼續可以係 PM 我哋嘅。有機會再求啊。係啦，即係咁如果你哋真係求咗簽，有啲好難解決嘅問題咧，都可以 PM 我哋啦。咁但係我覺得啱今日女 Sir 講一個好好嘅，就係你哋問簽嘅時候咧，即係個問題仔細多少少係啦。即係譬如你走問事業咁樣，即係你求簽就最好再 specific 一啲啦條問題咁樣啦，咁先真係可以有一個再細緻啲嘅方向咯咁同埋記緊啦，如果你真係求簽，即係如果你想揾我哋問下女 Sir 咧，就一定要留低你嘅問題，你係邊一年即係你幾時求呢支簽啦，你求咩範疇嘅問題仔細啲啦，同埋最緊要係講你係咩嘅生肖係啦，咁樣啦，咁我哋今日都真係做咗好多嘢啦，咁我哋咧就繼續啦，大家記得要 like subscribe share 我哋喜趣台 YouTube 同 Facebook page 啦，有啲咩我哋留言區度繼續傾偈啦，咁同埋我哋下個禮拜見啦，拜拜。